Hello，大家好，無驚無險，又到5點啦。今日嘅同大家分享嘅咪平時啲人呢叫八寶魚，我哋呢叫八爪魚。咁呢八寶同八爪一樣都係一個名稱咧，都係一種魚咧係一種鹹水嘅魚類咁呢點樣整到啲魚好食呢？又清甜又上口啲，飲燒酒又好入口啲。嗱，咁一齊研究下啦。呢入邊啲屎出嚟，淋埋啲水，好掹掹嘅撒到個年啊！呢個要。好啦，咁OK 啦。切薑絲，這個松絲，這個嘅紅椒絲好，咁所以關呢個啦，咁拿啲油落先，真係算得好，睇啲豆油先，好 OK 啦。好啦，咁睇把粒算得落啦，用翻啲水嚟，用翻水嚟除啲八爪魚煮腍佢1分鐘到，應該 OK 啦。真的，行了，再落啲薑絲落，好，再買啲炒啲胡椒粉落去，OK。好，開始加溫火，加啲油，煮飯滾啲油先。好啦，咁我將呢啲將呢啲薑絲同埋松絲咁攞埋落去。啲油滾啦，咁我上油啦，先嚟見燜大啲豉油嚟先。嗱，咁油熟又腍咗啦，咁我加咗胡椒粉上邊。OK 真係有好多，好啦，做好啦，咁八爪魚又可以講八寶魚咁呢味餸呢
清店可口肯定係上清店㗎。今日時間過得真係快，又係講拜拜啦，下次再見拜拜。